你無啦啦開咩窗簾啊？我食馬榴蓮諗你走噶啦嘛，你開窗簾。Hello， 歡迎翻嚟有機夫頻道，我夫係我哋咧去完夜市之後咧，最終咧我哋決定究竟留唔留喺三亞灣嗰度搵酒店咧？但係最後決定咧就係都唔好啦，咁就去咗邊度咧？去咗海棠灣住咗一間都比較出名嘅一間好 hit 嘅好紅嚟噶嘅一間民宿啊！咁咧佢咧本身原先個位咧係令我都唔係太開胃嘅，即係佢係一個後門咁嘅物體咁入去啦，跟住咧佢個景咧係咁樣，但可能我聽朝早拍真啲俾大家睇會更加好睇，係咁容易睇得清楚。咁點解我而家要拍呢段片咧？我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就知道，因為佢嘅夜景咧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我驚夜晚咧先拍到咧，聽朝早拍唔到。我而家即刻帶大家入去睇下。入咗頭先嗰度樓梯之後咧，就到呢個前台啦。跟住前台咧就都已經係裝修得靚靚仔仔噶啦。你覺得佢係間民宿嚟噶嘛？咁大家理論上都了解到咩叫民宿啦，係嘛？但係你會唔會諗到個民宿可以咁靚？係嘛？喂，呢個係個泳池嚟嘅，係個泳池嚟嘅，大家要了解。你睇，係嘛？zoom前啲俾大家睇下嗰啲咩先，沙灘椅啊，喺咪度啊？呢個位有啲沙灘椅喺度噶，係嘛？直情成個好似做到嗰啲 resort 咁樣嗰啲感覺咯，真係喜出望外，好靚。佢作為一間民宿咧，做到呢個程度咧，係真係已經做到好靚。呢間就係佢個名啊，不夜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翻去我哋間房先。呢間就係我哋間房，係一個圓筒形嘅喎。有冇插張卡入去先？嗱，就係咁啦。咁咧間房就咁樣啦。跟住出邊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泳池嚟噶啦。一行出去就泳池啦。跟住呢度係一個廁所。呢度有啲地方俾你擺下啲行李啦。跟住呢度就係行出去就泳池，電視機。喺呢度就係沖涼房，鬆翻少啲，容易睇啲。電視機，呢度就係泳池。好，暫時嚟講咧，分享到呢度。聽日咧好似包早餐㗎嘛？係啊，包早餐。聽日再分享埋個早餐，同埋朝頭早個樣係啲咩樣，俾大家睇下。而家已經到朝頭早啦，我哋出去啦。呢個就係朝頭早嘅風光呢一間嘢。晚上開咗燈咧，就另一個風格嚟嘅。但係咧，佢咧早上咧都好靚，我覺得好有嗰啲歐洲度假風嗰啲嘅 design 咧。呢度咧就係佢嘅停車場，咁都可以停到8-9部車都冇問題嘅應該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嘅門口咧係好普通咯。咁雖然有即係鋪個石地啦，但係就好普通。但係內裏真係有另有乾坤嘅。內裏係佢嘅早餐咧係7點至到9點半，佢唔係一個自助早餐嗰啲嚟嘅，係嚟到就同佢講早餐，跟住佢就會問你你食係好似呢一個米粉啦，定係食伊麵？咁其實就係早餐，分別就係米粉同伊麵嘅啫，其實話俾啲料係一樣。咁咧佢就會俾一個咁嘅早餐嚟啦。咁就有啲菜脯啦，有啲玉米啊，花薯啦，有隻蛋啦，同埋有杯豆漿，同埋有呢一個粉。喂，咁我呢間房係幾多錢啊？410蚊。410蚊。係啦，我包早餐嘅。好中意游水，但係成日都唔想游嘅咧，驚污糟嗰啲人咧。你諗下，你跳落個泳池度，呢度就已經係你嘅浴室啦。冇錯。我哋想點啊？阿富已經準備俾我捕捉到佢。你無啦啦開咩窗簾啊？我食馬榴蓮諗你走噶啦嘛，你開窗簾。我哋而家喺人哋嘅酒店房入面，俾人知道我嘅食榴蓮啊，唔知道會唔會有問題噶？正常喺三亞特產嚟嘅喎榴蓮。民宿咧就應該冇問題嘅，大家。如果係5星酒店咧，真係要問清楚。係啊，係要問一問人哋。係要問清楚，唔係話一定唔得，但係要問清楚先。因為我以往咧好多年前咧係即係同間酒店都唔俾食榴蓮，
因為我夫人太中意食榴蓮，佢而家咧開窗喺呢一個係啊，同埋我哋要有公德心啦，一榴蓮會帶陣味㗎嘛，食嘅時候冇開窗灑一灑啲味。如果唔係，人哋成間房唔係個，你知我唔係個個中意食榴蓮㗎嘛，大佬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訂閱點讚同分享我哋頻道，有啲咩問題就留言俾我哋，咁我哋繼續食埋呢個榴蓮就走啦，拜拜。